你梗係砌江澤民啦，因為你砌江澤民咧，呢一個即係胡錦濤咧，可能暗地咧係高興，佢一定唔會喐你啊嘛。第二咧就係香港左派係唔知點樣話接招嗰啲，你明唔明？係冇得接招噶嘛，你點接啫？唔識接，係咪先？哇！咁揾邊一個挑起呢個矛盾先咧？第一下嘅矛盾咧？保釣行動。阿老江在嘅時候都簽過一啲即係不平等條約啊。你好嘅簡文啦，而家都即係中俄邊境嗰啲咧，又割地又剩嗰啲，咪呢啱晒啦！釣魚台咁少一粒豆丁咁嘅地方都要同佢死過啦。喂，其實唔係喎，呢個好快嘅啫喎。如果有補選或者五區總辭咧，即刻已經可以對質嘅攞呢題問題出嚟，已經可以挑起啲矛盾。呢個好玩啊！呢個實在Q 仔呢個，但係我亦都認為，亦正因為其實而家表面上咧，我啱啱今晚就同我即係朋友就話佢特登係翻上去睇呢個國慶嘅聚會，佢又唔係梗係唔去參加啲典禮嗰啲咧，就係主要係觀察嗰啲民間即係啲反應。咁今日禮拜劉偉琴咪喺信報寫一篇文咧，講到咧就話哇好鬼死祥和，咪好似香港咁樣，即係上面啲人咧全部接受。其實我朋友佢嘅觀察啱啱係相反喎，因為而家大陸反而有一個好有趣現象，好多人都睇唔到。表面上咧，你睇佢即係當日成個盛典好勁咁啦，係嘛？夜晚又好高興啊，又煙花啊之類啲嘢。但係其實咧喺北京度，特別係年青嗰啲咧，年老嗰啲咧就其實冇乜所謂嘅，即係譬如60、70歲嗰啲人咧，通常個態度都覺得佢國家都60年甲子啊建國咁啊慶祝下都啱嘅，係咪？即係慶祝啦。但係對嗰啲即係中年啊青年嗰啲嚟講咧，其實好多個諗法咧。係同共產黨嘅態度咧，基本係互不存在嘅。即係佢有佢慶祝，我有我哋。唔好搞我都費事去，因為太煩啦。因為你去到啲地方，呢度又唔準過，嗰度又唔準過。咁有辦法嗰啲咪就快啲離開咗北京先啦。冇嗰啲咧就係唔好搞啦。我自己喺屋企，即係自己娛樂。根本同大陸即係呢個係一個好奇怪嘅現象。即係表面上好似好和諧咁，但係實際上咧，因為如果你係大陸人咧，佢哋其實好清楚知道咧，即係。而家嗰時我係點？因為點解你硬鬥咧就無謂，你硬鬥你唔夠講鬥啊嘛。但係你叫佢加入埋慶祝咧，佢又覺得無謂，都唔係我嘅嘢嚟嘅。咁咪大家互不存在咯。而係大家會覺得咧，中國咧其實終於有一天係會變化，不過咧而家係等緊時間，咁咪做好自己嘅嘢咯。即係做好自己。好多內地朋友都好似你咁嘅態度，即係視而不見，我當冇件事。當冇件事。佢又唔會係好積極話要同佢對抗，因為佢知道對抗冇意思嘅。你對抗你知道唔夠佢鬥，咁冇錯。咁但係佢知道時間係有利啊嘛，時間係有利喺群眾呢邊啊嘛，咪大家等鬥長命咯。咁但係亦都調翻轉嚟睇咧，係解釋到點解中共咁色厲內豔。喂，如果你話全個北京或者全個國係咁和諧嘅人支持中央去建60週年即係見個國慶紀念係個個都普天同慶嘅，咁啊使唔使咁驚出事啊？使唔使咁緊張啊？即係連少少嘅嘢都驚係星星之火啊！即係話佢其實佢都充分明白咧，即係任何少少嘅嘢咧，如果釀成一個即係群眾極大嘅反應嘅時候咧，係乜嘢都擋唔住噶嘛。咁啊寧願係要係 play safe 咁，但係從群眾嘅角度嚟講咧。根本亦都係敬而遠之，你有你搞，話之你咧，明知好麻煩嘅，佢又唔會特登出嚟反你，因為佢同我哋心態少少唔同，因為佢已經經歷得太多，知道你係咁去即係同共產黨正面對抗咯，其實係冇用嘅，堂妹黨居費事，咪等佢慳翻啖氣，咁但係就唔等於佢係熱烈支持佢啊嘛，基本嘅態度互不存在啫嘛，呢個先係而家中國裏邊真實嘅現象，就大家喺度等緊時間。咁你諗下鬥命長咁嘅情況啊，其實係即係如果你從人民嘅角度嚟講咧，其實係一件樂觀嘅事嚟嘅，係一件好事嚟嘅。因為醖釀下呢個情況係啊，因為點解你終於有一天咧爆煲，你係爆發緊時候，呢個係一個量變到質變。如果越嚟越多中國新一代咁樣諗嘢嘅時候咧，到一天中國突然間變嘅時候咧，就係山河變色㗎啦。即係唔係你表面上諗到嘅嘢嚟嘅，即係可以好快。所以變咗我自己睇。從呢個角度嚟講咧，我係覺得樂觀嘅。一爆煲咧就一發不可收拾。學你咁講，一爆就唔會好似89年咁，淨係喺個廣場度坐下㗎嘞喎。唔係㗎啦，一爆就好大鑊㗎啦。一爆好大鑊㗎啦。咁啊，但係有可能好似東北林圍牆咁嘅啫。有一夜之間變色啫嘛。咁你軍隊都要剔晒先得㗎。即係你好似阿壽西斯古羅馬尼亞島台都要靠好多因素配合啊玩。咁啊係。咁呢個但係你而家相對地咧，即係雖然嗰日嘅解放軍啊，即係咁即係軍容好似咁勁咁樣，係咪先？
即係軍人好似咁勁咁啦，但係全國嘅焦點都係啲女兵嚟㗎嘛。國慶前呢，有樣嘢好得意嘅，又係網絡上面，內地啲網民呢喺度推一段片呢，就係嗰陣時阿壽西斯古落台之前呢，佢想力挽狂瀾，就叫晒啲支持者喺個總統府外邊，佢就跟住即係嗰個唔係個總統府啦，應該即係書記啲咩地方啦。咁啊去演講下中途，佢下邊嗰班 fans 都要反佢，跟住個政權就倒。咁我覺得呢啲網民都好有智慧，即係佢唔會正面出嚟去同你即係有咩衝突。係佢咪呢啲咁嘅即係你共產黨最驚呢啲嘢，佢開口鬧我都仲好啲，唔係喎，你而家陰下陰下咁樣。佢唔知係想點啊，所以其實共產黨其實又知道啊，所以點解佢會咁驚？即係黎耀，佢係知道噶。其實佢點會唔知道個民情係點嘅？佢因為知道民情係點啊，其實就係正根本就冇個群眾基礎喺度，而群眾又表面上係又唔會反你。但係翹埋身喺度睇緊你，哇！你咁先驚啊，就係咁先係大鑊係即係你唔知你咩葫蘆買咩藥啊嘛。係啊，同埋咁陰濕就仲難搞。我知你喺邊度反我，咪嗱聲撳熄你咪得咯。但係依個問題，我唔知幾時會反我，同埋幾多人嚟反我。但係我又知道好多人唔妥我，咪驚咯。係啊，同埋你都又落唔到 charge 咪呢啲，即係你用啲咩啫？即係我都冇出嚟抗議咁。你思想脫軌，你冇得拉啊嘛，係咪先啦？即係呢個都幾似係即係香港即係戰後嘅時候啦，咪有班知識分子走落嚟香港，佢哋對殖民地政府嘅態度都係咁樣嘅，互不傳導。我睇叫做係打岔少少。你做我做咁。我睇咗網民都回應咧，我都諗起一樣嘢，即係國慶嗰日我睇即係都有睇電視睇直播咧，我都諗咗一樣嘢啊！以往香港即係冠軍運動員又邀請佢落嚟香港表演，你嗰啲即係太空人又楊利偉嗰啲又請嚟香港，我而家等緊啊！幾時呢個曾德成會請嗰紮女民兵嚟香港表演啊？我好想睇。唔係啊，仲有一樣嘢。你唔係第一個咁諗㗎啦，我話你。大家可能冇留意到，我突然間又諗到㗎啦，即係今次其中一個新聞嘅焦點咧，就好多人鬧，即係包括阿姚淑儀都鬧啦，就話我朋友又睇過，真係好肉酸。即係香港嘅花車啦，因為點解充分俾人睇到咧，就係求其嘅，即係好求其。嗰個花車唔係求其用翻嗰啲咩 Invest Hong Kong 或者過年嗰隻車，好 hea 基本上。咁而啲人嘅即係好多人嘅吸引就覺得呢啲係失禮香港人，因為點解咧？即係唔係話你擁唔擁護即係中央，擁唔擁護中共？就係你根本完全冇呢個心。好 hea 啊嘛就係話。但係你講緊冇個心咧，你有冇留意到？嗱，如果嚴格嚟講啦，如果香港啲建制派啊、有錢佬啊，真係好愛國啊、衷心啊，即係。From the bottom of their hearts 咧，你睇下今年個60週年喎，大佬人生有幾多60週年啫？一個國家都唔係好60週年啫，係咪？其實係好值得紀念嘅嘛。如果你從建制角度嚟講，一個格子。我想問下喺國慶期間，雖然早2個月啫，全香港所有有錢佬嗰啲大廈，新鴻基大廈、長安中心，有冇一間大廈咧係張燈結彩，整啲即係等我哋慶祝國慶咧？一間都冇。係得中銀有少少燈飾。喂，呢個好奇怪呢個題。係咪引證翻你頭先講嗰樣嘢有？引證翻咪就係其實講真，即係嗰啲人唔係真係真心係擁共咯，即係去問到佢心裏呢啲其實係即係唔使講出嚟嘅，佢可能你都唔自覺喎，但係客觀上就係嚟講。可能佢唔自覺就唔出奇，因為咁樣就太明顯啦，大佬你明唔明啊？啱啱調轉，你諗下，如果你真係好愛國嘅。你主動都會乜嘢啦？你自己主動會張燈結彩啊，整啲旗出嚟啊，之類掛支旗啊！唔係我意思話掛支旗啊，咩燈飾係好輕騎嘅，即係又唔難做，同埋期間有掛啦。但係我意思話你張燈咗去慶祝啊，之類啲嘢。所以呢個你如果從翻中國角度嚟睇，你發覺從特區政府去到香港嗰班即係所謂建制派有錢佬咧，其實全部都唔差外國。但我意思話啲有錢佬唔會咁容易露底俾你睇到係嘛？咪今次露咗底啦！我就話咁輕騎嘅都唔做，咁容易俾你睇到唔做咧？喂，嗱，當你係有錢佬，當你李嘉誠，當你係郭炳湘，即係如果你真係有少少政治智慧，要即係擦嘢鞋，喂，唔使好多錢啫，整啲燈飾30幾10萬係咪先？一個都冇整喎。咁啊，西環快整翻份報告啦，要一個都冇整喎，係咪先？係嘛？我一公開督佢哋背脊啊，一個都冇整啊。西環點俾報告？中聯辦都冇乜點裝飾啊。唔係呢個，所以呢個你睇得到，其實係冇回歸嘅，咁係即係中共點解會要咁鬼死，即係驚香港啦？係其實甚至係唔係大家打平，啊，個個都唔做，個個都唔做啊！你會睇中聯辦做頭啊？中聯辦買咩？嗰幾個最有錢幾個，我幫佢諗個藉口啦。佢哋因為俾阿邊個啊，俾阿賊王嚇傻咗。咁但係嗰啲號稱好愛國嗰啲，例如即係曾憲梓嗰啲，我就冇辦法幫佢拆啦。愛在心中啊！呢啲可能我打咗條紅色金利來啊！你睇表達好感，表達有意思，表達好感係唔需要做到咁揚嘅，唔係嘅，咁直接嘅。你諗下嗱，你比較下知啦。喺國內嚟講，